cancel 咗一堂。咁今堂咧原定咧就即係 consultation 嘅。咁為咗追翻進度，咁我哋快脆講咗呢個 topic 先，跟住我哋就 consultation。OK， 咁下一堂咧，我哋講topic 7，跟住咧都係有 consultation 嘅。OK， 如果你哋有問題就咁問嘅。OK，so topic 6 we will have the non-signalized junction. So in topic 5, okay, we learn something about signalized control junction 紅綠燈控制。咁唔用紅綠燈點樣控制啊？咁我哋有幾個嘅，比如第一個就係 priority junction。其實我哋喺第4個 topic 咧，咁一個好 brief 嘅 introduction 入邊咧，我哋都介紹過乜嘢係 priority junction， 乜嘢啊？就有一條主路，一條輔路。OK，major 即係主路上面嗰啲車有 priority 嘅，細路上面嘅車如果佢要出大路，咁佢要讓或者停。OK，it's the yield sign or the stop sign. So, and for the priority junction, we have 3 major types and 3 configurations. So we will introduce these 3 types and the configurations one by one. The first one is the simple junction. OK， 好簡單，你見到啊？呢個咧係最簡單嘅一個 priority junction。主路、輔路 ，OK，T 字路口。最簡單嘅一個 major 就係主路啦，主路上面嗰啲車咧，佢有 priority。OK， 細路上面嘅車，好啦，你要出去 either 你左轉或者右轉。你都係要讓主路上面嗰啲車。咁點樣讓？你見到兩架車之間嘅 gap 足夠大，舊時又俾你出就出咯。咁如果話你自己嘅意思上，你覺得你出唔但係人哋有 break， 一定話邊個嘅 ？OK， 咁一係咧，佢唔俾你做，直接做埋。咁邊個主責任？一定係 mine 嘅路上面。呢個咧就係一個最簡單嘅 simple junction。好啦，咁第二種咧，我哋叫 shadow island。shadow island 同頭先嗰個 simple junction 嘅分別係乜嘢？嗱，你會見到啊，佢呢度咧有一個 shadow island 影線。OK， 中間有多咗一條 link 出嚟。咁呢條 link 係俾你做咩㗎？嗱，如果主路上面嗰啲車要入細路，如果for example我呢度有架車，我要轉彎轉落去，係咪？好啦，咁佢要轉彎嘅話，佢係 even 佢係孭咗路上面嗰啲車，但係因為要轉彎，佢係咪要喺呢度嘅車啊？係咪要喺呢度？嗱，如果呢度有車嚟，你轉彎入撞到邊個責任？一定係佢嘅。OK， 好啦。咁如果佢
3種 configuration 最簡單嘅係 T junction， 用得最多嘅。OK， 一條主路一般嚟講啊 ，through road 咧呢條主路呢個上高出嚟嗰啲咧係 minor road。OK， 兩個咧差不多係。第二種咧係 cross road 十字路口。你哋有冇見過咁樣嘅十字路口？佢個紅綠燈佢哋係有線讓或者停。有冇見過？其實九龍都幾多下嘅。點解？嗱，你話十字路口，我唔用紅綠燈而用呢個，點解啊？係因為呢一條路上邊應該要好多個路口。如果你全部都係紅綠燈嘅話，你好難過。第二個原因咧，其實嗰邊咧嗰啲車咧比較慢行得比較慢嘅，所以你先可以咁樣用嘅。OK， 嗱 ，OK， 十字路口。咁好啦，其實咧呢個咧我哋叫 staggered junction。你會見到啊，呢度咧係 major road， 呢兩條咧係 minor road， 佢唔係十字，錯開嘅。咁如果咁樣嘅話，你會覺得啊，我哋依家有一個叫 right-left staggered， or left-right staggered。如果依家兩條路嘅呢路已經喺度啦，你冇得搞佢。但係如果你可以 design 或者做呢個 planning 嘅話，你會覺得邊一個會好啲啊？你可以 design 一個咁樣嘅路口，你用 priority junction 嘅，你會用 right-left or left-right。邊個好啲啊 ？right-left 點解啊？因為佢唔會再出過嚟入啦，嗱，你會見到中間有一個 shadow island。呢度同呢度右轉咧，佢唔會掂到大家嘅。OK， 如果我咁樣安排啊，我呢度右轉，我係咪喺度排？呢度右轉係咪喺度排？喺度啊，喺度排隊。好啦，由西向東嗰啲車佢喺邊度排隊？佢係咪喺度排隊？係啦，二撞咯，二撞嘅。OK， 好似對頭咁過嚟嘅。所以咧，如果你有得 design， 你有得 planning 嘅話，我哋用 right left 分開兩條線右轉。OK， 好啦。咁 geometry at the priority junction, it's determined by the following factors. For example, the major road speed and volume， 即係話主路上邊佢個車流有幾大，佢個車速有幾高 ，OK？ 有幾多車係右轉嘅？有嗰啲車咧係大車啊，定係私家車多，同埋佢個 level of service。咁我問你啦 ，priority junction 你覺得安唔安全啊？如果車速比較慢嘅情況，其實都還可以嘅。但係最大嘅問題係咩咧？咩聲嚟？我哋工廠最大嘅問題咧，比如啊一個咁樣最簡單嘅 T junction， 如果主路上面嘅車流量非常之大，一架接住一架過，同埋佢個車速都幾高下。如果佢車速慢嘅話，你要揚隻手即係平時
講得快啲，咁我哋講完之後咧，我哋就 presentation 啊。好啦 ，capacity。For priority junction， 邊條路上面嗰啲車有 delay 啊 ？Minor 路上面嗰啲車有 delay 嘅 ，major 路上面嗰啲車直情好似當呢度冇一個路口咁，佢要 priority 啊嘛，佢都唔使減速。所以 delay 咧一定係 minor 路上面嗰啲車先有嘅。Capacity is provided for the traffic on the minor road and the right turning traffic from major road。咁 capacity 即係比如啊，頭先我哋嗰個 Channel Island 好 physical island 好，如果呢度有架車要右轉嘅話，佢會喺度等，咧就 block 咗後邊嗰啲車 ，capacity 放低咗啦。咁我哋做啲咩啊？我哋整一個 Channel Island physical island。OK。Capacity is determined by two factors. One is the gap in the major traffic stream， 即係話個 gap 夠唔夠大，兩架車之間嘅 gap 夠唔夠大。如果夠大咧，細路上面嗰啲車就有機會出啦。如果 gap 唔夠大咧，出唔到嚟。OK， 好啦，好，跟住咧我哋就講 roundabout。roundabout 我哋之前有簡單咁講過嘅。咁一般嚟講，我哋 roundabout 同邊個比較？同紅綠燈比較。因為佢哋嘅 capacity 差唔多大，咁但係唔同嘅情況咧，我哋會揀紅綠燈或者 roundabout。比如啊，呢個 junction 係 ATC 入邊 Area Traffic Control 入邊嘅話，我就完全用紅綠燈，所有嘅路口我都用紅綠燈㗎。我 roundabout 我控制唔到嘅，我哋就唔會即係考慮用 roundabout。咁又比如啊，市中心地方好細嘅。咁我會唔會用 roundabout 啊？我唔會啦。OK， 咁又比如啊，咁個地方都夠大，但係嗰個 flow 咧，比如啊東西向嘅車非常之多，南北向好少嘅。咁呢個咧我叫咧 unbalanced flow。咁我哋唔會用 roundabout， 我哋用紅綠燈，因為我可以控制綠燈嘅時間。OK， 咁咩情況咧？Balanced flow， 即係四個方向，四個 approach 嚟嗰啲車差不多，地方又夠大。OK， 咁我考慮用 roundabout 啦。咁用 roundabout 佢有咩好處啊？其實啊 roundabout 咧佢嘅 safety record 咧係好嘅。Even 入 roundabout 都係靠司機嘅 judgment， 我係咪應該入？咁但係佢同 priority junction 比較，兩個都係靠司機自己嘅 decision 噶嘛，係咪？點解 roundabout 個 safety record 好啲咧？係因為 roundabout 入邊嗰啲車你 design 得好嘅話，嗰個車速係唔係好高嘅？但係你諗下 priority junction major road 上邊嗰啲車流個速度有機會70，有機會50，係咪？佢高㗎。但係 roundabout 入邊一般20、30，點解啊？因為我每一個路口我喺度等完之後我安全啦，我入去啦，我由零開始起步嘅。OK， 所以咧我唔會零一入去做咗個彎喎，我一嚟去到70，唔會咁樣嘅。OK， 好啦。咁佢唔好嘅地方就係如果high volume 嘅話，車流好高下嘅話，有機會喺一個路口塞住咗，塞翻上嚟。
咁一般就香港咧有啲見過嘅，葵青嗰邊有一個德士古道嗰邊有一個 roundabout 係好實下嘅。OK， 需要好大嘅地方。一般嚟講，我哋需要平地。點解我哋需要平地？因為咧，我架車喺入邊，或者我喺一個 entry 嗰度，我需要望上游過嚟嗰啲車嘅。如果你有個 slope 嘅話，我望得唔清楚。OK， 一般嚟講 roundabout 我哋需要一塊平地。OK， 同埋咧，如果有行人需要過馬路嘅話咧，一係咧你整天橋，一係咧你整隧道。如果你想整十字路，即係路口，即係紅綠燈俾佢過就好奇怪啦。OK， 好啦 roundabout 咧，我哋都有幾種嘅，大中細嗰啲咁咯。細嘅話咧就叫 mini， 中嘅話咧叫 normal， 大嘅話咧我哋會見到兩個 roundabout 黐埋嘅。咁其實我哋呢度出去有見過嗬，兩個好近嘅，呢個咧我哋叫 double。一般嚟講 normal 嘅話，即係中間嗰個島啊，呢個 island， 一般嚟講呢度種樹嘅，種啲花花草草嘅。呢度嘅 diameter 咧大差唔多4 meter， 最細啊4 meter 咧就係 normal roundabout。如果 mini 嘅話咧，就係中間咧就冇咁大，冇4 米嘅 diameter。咁一般嚟講，你見到 normal 啊，中間呢個駁位咧，我哋種啲花花草草，有個駁位嘅，凸起嘅。但係如果你見到話 mini 比較細，我中間唔會整到大，我最多點，我中間有個圓形，我用白色油一油。點解要咁樣做？你諗下，因為嗰個 roundabout 個 size 比較細。你比如你嗰啲 passenger car、mini bus 冇問題。如果有巴士有人，佢要轉彎嘅話，佢需要借位嘅，借中間嗰啲位嘅。咁如果你整個凸起嘅話，佢借唔到。OK， 所以你會見到話 mini 嘅話咧，中間唔會整一個部位凸起，而係整油白色就 OK。好啦 ，double 咧即係話咁樣，咁其實我哋比喻嗰地方，你有唔有兩個先啊？ Safety of the roundabout is pretty good. It's almost the safest kind of junction, and the severity of accidents on the roundabout is lower. Okay, and the affecting the safety include the entry and the circulatory speed. The high speed is usually associated with large roundabout. 首先我哋講，一般嚟講 roundabout 入邊嗰啲車，佢嘅車速除非你整到呢個 roundabout 好大，呢一個口即係 entry 入去之後咧，你要行好遠嗰度先去到第二個可以出嘅 entry。咁樣咧有機會嗰個車速就會高啦。OK。一係咧嗰個 visibility 唔好，有啲遮擋，你望唔到上游嗰啲車係點樣嘅情況，你就唔安全啦。陣間我哋會講 visibility 嘅。好啦 ，safety measure 一般嚟講，我哋點樣做啊？我哋會喺 entry 前邊整一啲黃色嘅凸起嘅，即係俾你要求你減速入到去。OK。And the reduction of the entry width， 即係 entry 嗰個闊度咧冇太闊，因為點解冇太闊啊？一闊咧啲車咧會行得好快。OK，warning sign 話俾你聽，前面有一個 roundabout， 你喺度可以減速啦。OK， 地下都有啲 marking 要你 slow down。OK， 好啦 ，visibility。咁其實咧 visibility 即係話你揸架車去到呢個 entry 未入 entry 嗰陣時咧，即係一般嚟講啊，有陣時咧你係 highway 上邊有一個出口出啦，出口出之後咧有機會紅綠燈㗎嘛，佢會動個牌喺度，要話前面有紅綠燈 ，OK， 小心啲啦。又係咧，佢會動個牌話俾你聽前面有個 roundabout，OK， 咁由你出嗰個出嗰個 highway 到你見到嗰個 roundabout。你 suppose 去到 roundabout 嗰陣時，你要減低車速，要停喺度㗎嘛，所以嗰個 distance 要足夠長。如果好快出咗highway 70，好快好近距離30米就見到嗰個 round， 即係到嗰個 roundabout 啦。30米嗰個距離
未必夠啲大車踩 brake 踩到停。OK， 所以咧你會見到話 ，according to different speed limit，the stopping distance requirements is different。OK， 咁比如100嘅話，我就需要225米咁長。如果50 km/h 呢個車速就細啲，咁我個 stopping distance 咧都可以短啲。OK， approach visibility 即係話我呢架車喺度，我要望翻中間 entry 呢個點，呢個點點讀咧？去到中間呢個 island 呢個位5.5米呢個 distance 呢個為之entry 嘅 visibility distance。OK， 咁好啦，你嚟到呢度啦，呢架車喺度佢需要離開呢個 entry 15米嘅地方，佢可以望翻上高50米。其實香港有啲地方做唔到嘅，未必做到嘅。OK， 有啲嘢擋住嘅，而你要好近呢個路口，你先可以望翻上去，你仲要升個頭，突個頭出嚟，你先可以望到有冇車咁樣過。咁 even 你呢個咧係望翻上游嗰啲車，其實呢個最重要，因為你如果望唔到呢個距離嘅話，如果有架車喺度，你望唔到佢，好危險。OK， 咁其實仲有一個 visibility 嘅，你架車喺度，你都可以望翻下游呢個距離嘅，一係50米咁長，一係咧可以望到下一個 entry。Even 你入咗去啦，你都需要有一個好嘅視野。一係咧你可以望翻50米個距離，一係咧你可以望到下一個出口。OK， 好啦 ，capacity and delay 呢個咧我哋就需要計數啦。咁呢個 capacity 我畫出嚟。For roundabout 咁樣，係咪？一個入口，兩個入口，3個、4個入口。OK， 咁如果我哋計 roundabout 嘅 capacity， 我哋唔係計 total， 而係計每一個 entry 佢嘅 capacity 係幾多？比如我架車喺度，呢個 approach， 我計佢嘅 entry capacity， 即係話每個鐘有幾多架車可以入到呢個 roundabout。OK， 我哋陣間咧，我哋就睇下呢個係點樣計嘅。我哋就用翻呢條式啦。QE 咧就係 entry capacity in the unit of PCU per hour。entry capacity， 比如呢度係咪有4個入口？4個 entry 我應該可以計到4個 entry capacity。每一個 entry capacity 就用翻呢條式計。好啦，我哋睇一睇呢條式入邊嗰啲嘢K 就等於呢個數。K 就用翻呢條式嚟計。咁呢條式入邊嘅 theta R 係乜嘢咧？係嗰個 roundabout 嘅 geometry。OK， 佢個角度幾多 ？R 咧係應該係嗰個 radius， 陣間我哋會講嘅。OK， 好啦，咁 K 冇問題啦，因為呢啲全部都 design 嗰啲 parameter 都會俾你嘅，你跟翻嗰條式，你咪計到嗰個 K 啦。好啦 ，F 又係咩咧 ？F 咧就係303乘 x2，x2 又係點計咧？用翻呢條式計。入邊嘅大 S、V、EV 都係 geometry 入邊 entry 嘅 width。OK，V 咧係一個角度 ，S 咧係一個 slope。OK， 好啦，咁我哋 F 要 OK 嘅咯。FC 係乜咧？就喺呢度。頭先已經計咗出嚟 X2 咯，咁仲爭個 TD 係點啊？用翻呢條式。所以呢度入邊嘅 KF 同埋 FC。全部都係跟翻 parameter 俾你嘅，嗰啲 parameter 俾你嘅，你可以好簡單咁計出嚟嘅。但係有一個叫 QC， 乜嘢為之 QC 我哋睇一睇，
circulating flow across the entry in PCU per hour。咩為之啊？比如啊，我依家我要計呢個 entry 嘅 capacity，entry capacity。呢個 QC 代表咩啊？有幾多架車會經過佢前面，經過呢度？呢個 make sense 啊嘛？我入唔入去係咪睇有幾多架車喎嚇？我前前喎，如果多嘅話我好難出，如果好少嘅話我可以入到去㗎啦，係咪？好啦，咁呢度有幾多架車咧？嗱，你諗下，每一個 approach 啊，比如呢個 approach， 佢一係直行，一係右轉，係咪？如果佢左轉嘅話，佢呢度入，呢度出㗎咯，會唔會經過佢前面？唔會啊！好啦，一係直行，直行佢點行？佢係咪咁行啊？係咪咁行？會唔會經過佢前面？都唔會。右轉，右轉點轉？你唔會咁樣轉啊！你會入去咁兜到嚟呢度走啦，係咪？會唔會經過佢前面？都唔會。Suppose 啊，呢架車嚟到呢度，佢要打燈嘅，佢要打左轉燈，我要出㗎啦。佢可以。好啦，所以呢度三個，比如我俾咗你左轉幾多架車，直行幾多架車，右轉幾多架車，會唔會經過佢前邊？冇嘅。OK， 好啦，我哋睇呢個方向啊，一樣呢度可以直行，可以左轉，可以右轉。左轉嘅話係咪喺度走啦？唔經佢啊！直行嘅話咁樣走啦，都唔經佢啊！右轉，嚟到呢度走，係咪經過佢啦？所以呢個數我俾你嘅，你要貼咗佢。OK， 好啦，我哋再睇呢個方向啦。1、2、3，又係左轉喺度走㗎啦，唔經佢。直行會唔會經？會㗎。好啦，呢個貼咗佢。右轉會唔會經過佢？都會嘅。所以我咁多嗱，每一個 approach 咧3個方向嘅車流，我會俾你嘅。嗱 ，suppose 啊，平面都會俾你嘅。你計嗰個 QC 識唔識得計啦？如果我依家計緊呢個嘅 entry capacity 嘅話，我要邊個數？對面嗰個 approach 嘅右轉、上游嘅直行同埋右轉，呢3個數加埋就係嗰個細 QC。OK 啦嘛？有冇同學唔明？有冇唔明啊？我哋依家講緊呢條式，呢條式入邊大 K、大 F、細 FC 咧，全部都係跟翻下低嗰啲 equation 計咗出嚟，好簡單嘅啫。唯一需要用下腦咧，就係細 QC。細 QC 咧個名咧叫 circulating flow across the entry， 即係話有幾多架車會經過？依家我計呢個 entry 嘅計，有幾多架車會喺佢面前經過？有冇問題？俾2分鐘時間，你望下睇下明唔明？會唔會要睇埋呢個？即係如果佢係經門轉調頭，我會俾呢3個 flow 你㗎嘛。如果我俾4個，咁即係有2分啦嘛。咁如果我俾3個就冇咯。一般咁嘅情況好少嘅。一般嚟講，我俾3個。都係計啦。咁陣間從操場咧，你哋可以試一試，都係咁樣，你睇下你計唔計到個 QC，OK？ 好啦，頭先嗰條式下低咪好多咩 E 啊、V 啊、L 啊嘛，係咪？究竟係咩咧 ？E 咧就係 entry 嘅 width， 即係入去嗰陣時嗰個闊度幾多 ？V 咧就係 approach halfway width，OK？Entry radius 呢度嘅弧度係幾多 ？D 咧中呢度嘅 diameter，OK？
咁呢度咧全部都係，如果你有興趣啊，你自己可以睇一睇。但係呢啲我全部都俾你嘅 geometry parameters，OK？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 recommended limit for the geometry parameters 嗰個 entry width 咧，一般嚟講有個 range 俾你嘅，OK？你唔會自己亂咁諗出嚟嘅。比如你都唔會整到一個 entry width 2米咁窄，因為有啲車闊度都過咗2米嘅，OK？好啦，今日講快啲啊！咁咧 priority junction 講咗啦 ，roundabout 講咗啦，陣間 tutorial 咧，我哋做一個roundabout 嘅 entry capacity calculation。仲有一個，我哋之前講嗰啲咧，全部都係 aggregate junction， 同一個 level 嘅 junction。咁其實咧，我仲可以做就係咩咧？呢條路，我另一條路咧係上高。咁其實佢都係 junction，OK？ 咁就我哋叫 grade separated，grade 唔同 grade，OK separated。咁樣做有咩好處啊？第一個capacity 大咗嘅，我每個鐘可以經過呢個路口嗰啲車流多咗嘅，因為我唔需要紅綠燈喺度等。我都唔需要 roundabout 喺度等，我都唔需要 priority junction， 我 stop 一係讓，咁嗰個 delay 係咪都短咗啊 ？OK， 如果分層嘅話，直行嗰啲車其實冇任何嘅 conflict 嘅，所以咧 fewer accidents。OK，reduce operating cost， 因為我唔需要整紅綠燈喺度。OK， 咁但係佢唔好處係乜嘢咧？一般嚟講 grade separated 我需要大啲嘅地方，因為even我兩條路咁樣，但係比如我呢度嘅車，呢條路上面嘅車我要左轉，你都要整一條路，你都要翻去。OK， 所以咧成個路口係需要大啲，同埋呢個 construction cost 都會高啲啦。OK， 咁我哋簡單咁講下最基本嘅幾種啊，第一個咧，我哋叫 trumpet interchange。咁你會見到啦，下低一條路，上高有座橋 ，OK 嗰啲。咁其實咧，呢個係一個 T section、T junction，OK 唔會直行嘅。咁呢度嗰啲車咧，一係你右轉就咁樣兜，一係咧就左轉咁樣兜。咁呢條主路上面嘅車，如果我要右轉點算？咁喺度右轉咯，咁樣右轉出嚟。OK， 咁呢個係最簡單嘅一個 T 字形嘅一個 grade separated junction。好啦，呢個咧比較常見 diamond。咁呢個咧比較多喺urban city 入邊見到，因為佢需要嘅地方唔係好大。咁下低一條路，上高一條路，上高嗰條路咧就用橋定係起佢嘅。咁如果直行冇問題啦，你唔使落橋嘅。咁如果你要左轉嘅話，你喺度左轉啦。如果你需要右轉嘅話，嚟到呢度 ，OK， 喺度咁樣過。OK， 咁呢度咧有一個好似一個junction咁樣俾你咁樣過嘅。咁呢個咧我哋叫 diamond interchange， 因為佢個樣就比較似 diamond。roundabout， 咁呢個咧就需要個地方係大好多。你會見到佢要2座橋大嘅。咁我哋香港我就未見過係咁樣啦。唔知機場嗰邊會唔會咁樣整咧？小蠔灣係啦，機場嗰邊即係多啲地方、大啲嘅地方就可以咁樣起啦。咁市區就好少見嘅。咁其實咧呢度就係2座橋搭起佢嘅。咁 elevated main road 嗱，一般嚟講，如果話依家個 junction 嘅話，如果係 aggregate 大佬 aggregate 我要整個橋整起佢。咁你會整一個主路上去啦，定係整一個副路上去？主路點解？因為佢可以不停行，需要停。嗱，你諗下，如果主路上
所以有得揀嘅話，整附錄上去。OK， 咁但係，比如啊，我哋香港比如灣仔啊、建古道啊，其實呢啲全都係 pre-separate， 所以唔係同其他嗰啲路交叉。咁因為嗰個 capacity 實在太唔夠啦，咁點算咧？我哋唯有俾多啲錢落去喺一條主路上。OK， 好啦，呢個咧喺大陸成日見到嘅，係一個好大型嘅，你兜下你都唔知兜咗去邊嘅，真係㗎。嗱，比如啊，呢度咧你可以左轉，深圳係咪有啊？我唔知，但係上海就有嘅。哇！真係兜下都唔知兜咗去邊。係咯，真係。咁呢個咧一定係一個好大型嘅，喺香港我就未見過啦。咁樣兜，其實都係為咗俾主路上邊啲車，即係上高或者下低嗰啲車左轉右轉咁解啫嘛。其實都係咁樣做嘅。OK。Partial， 咁頭先嗰個係咪太大？咁如果我唔需要咁大，我想整細啲，咁點算咧？整一半咯，整一半咁樣。OK。咁 OK 啦 ，capacity of the great separated junction is governed by the capacity of individual merging, divergent and weaving section。呢個點解啊？嗱，你係咪分咗層？分咗層，如果直行冇問題嘅，但係比如啊，呢個上高嘅車要左轉，佢係咪有條路俾佢過翻落去？喺呢度嘅話，佢係咪要入去㗎？